嗱，今日咧我哋咧係介紹呢一個智能檔案櫃。咁顧名思義啦，呢個櫃咧係管理檔案嘅，包括一啲我哋覺得係重要嘅文件啦，例如嗰啲樓契啊，或者法律文件啊，咁佢係好高嘅要求就係保安。好啦，咁閒話多説，咁我先睇翻而家呢個櫃啦。呢個櫃咧個外形係咁嘅，咁你要見到咧呢度咧有一個嘅面板啦，就話俾你聽，喂呢度咧究竟咧邊一格係擺咗嘢，邊格冇擺嘢？咁你話唔係啊，我肉眼都見到㗎。當然，咁除咗呢樣嘢之外啦，你見到每一格裏邊咧都有個 LED 嘅，就係話俾你聽，綠色就我擺咗嘢，紅色就係冇嘢嘅。咁當然咧，嗰啲顏色可唔可以變啊？隨時可以變㗎。呢個喺後台個 program 做嘅啫。咁好啦，咁頭先我哋講得呢個智能櫃係點做嘅咧？就係當啲同事佢有張員工卡，佢係授權嘅員工，佢只要拍一拍呢個卡，咁佢認得呢個係陳大文，咁佢就可以打開呢個櫃，攞件文件走㗎啦。咁當佢攞完文件走之後咧，第一件事就係話佢喺呢一度咧就綠色嗰度變咗紅色啦。第二，當佢閂翻埋嘅時候咧，我哋後台會生成一條記錄，就係話陳大文今日12點鐘攞咗件文件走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咁你喂唔係喎，喂我哋話要好 security 嘅喎，咁你好似如果個同事執到一張卡拍落去，佢隨時攞走㗎咯喎。當然我哋會唔單止咁嘅，呢個係最簡單嘅方法啫。我哋有第二個方法就係咩咧？通過個手機 app。咁你要見到咧，我哋有個手機 app 唔好意思啊，叫手機麻麻地嘅咋咁我哋就做示範嘅啫。咁我哋個手機 app 就話係管理嘅。當然，如果你話明要管理嘅，第一你要 log in 你個手機 app 啦，你要有個權限啦，係入到呢個手機 app 裏邊啦。第二樣嘢，你都有權限去攞嘢。當然，你譬如我有個權限係咪就係隨便攞咧？唔係，你要申請嘅。點樣申請啊？就係話你喺呢度咧，你要講申請我今日幾時我要攞邊一件文件，你係要指定嘅，因為當然佢驚你攞錯啊嘛。咁好啦，當然你要攞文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點做咧？嗱，首先我哋要試下啦。嗱，我頭先時間關係，我已經申請咗啦。咁我呢一度咧，我就話我今次咧，我申請咗，我就係行到嚟呢個文件櫃攞文件咯喎。咁我攞文件，借出文件，佢呢度咧生成咗個 QR code，就係認證啦。咁我要喺個手機度咧就掃描確認。好啦，驗證成功，就可以打開文件去攞咯喎。跟住你會見到，咦喂唔係喎，頭先 Tommy 你話喂兩隻色嘅喎，點解今次我哋會有第三隻色出嚟咧？就黃色咧，佢就話俾你知，你係應該攞呢件文件啦。咁你唔好攞錯 ，OK？咁好啦，你會攞呢個文件出嚟，就係而家呢嚿啦 ，OK？攞出嚟之後咧，當你閂翻個櫃，好啦，閂翻個櫃之後咧，佢就話俾你聽，喂，櫃門已關。跟而家咧，佢係 save 緊呢一個嘅檔案。咁你係見到頭先呢度我攞咗呢一件出嚟咧，呢度已經吉咗出嚟噶啦。同埋同時間頭先呢一度咧就黃色轉咗做紅色，咁啊成功啦。咁當然啦，你做歸還咧個情況都係一樣噶啦。咁你都係用掃描打開個櫃，求其插翻落去得噶啦。因為咧其實咧你唔需要話，喂我認住頭先係邊一格，我就擺翻去邊一格。因為呢個咧，當你插翻落去邊，我哋後邊咧有個讀寫器咧，就話俾你聽而家呢件嘢你擺咗喺邊度，佢自然喺個後台度咧就將呢個位置咧就改去新嘅位置度啦。